我今日就教大家點樣算牌咧。生成架車先啦。咁就落去拍翻架車先啦。好啦，拍好架車之後就教大家點樣算牌啦。好啦，咁你就要得個碎下嗰個咧，跟住就我諗下個曲先啊。諗下先唔好意思，因為你要用大家啦，如果細家咧係冇效嘅，咁就係今日嘅日期。跟住下一個咧就係呢個就係 N2，咁你就會睇到係車上訓練啦。下一個就係 PH， 咁咧 PH 咧就係私人租財。咁好咧，下一個啦，下一個就係T1，咁 T1咧就係試車。等下一個啦，下一個就係 SH， 咁咧 SH 咧就係車長招聘人。咁就下一個啦，下一個咧就係 MTS， 咁就係地鐵免費接駁巴士啦。咁條片就到呢度，咁就記得訂閱喎。